咁因為呢個小區嘅層高咧比較高，有2.9米，所以我哋咧就做咗一個無主燈嘅吊頂。呢個無主燈吊頂，因為業主唔係好中意嗰啲磁吸嘅燈，因為黑色啊嘛，所以我哋做咗燈帶，係做咗2圈嘅燈帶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設計師木子，今日咧就嚟到南站新城陳生呢度，因為平時咧佢哋都係喺香港咁，啱好今日過咗嚟，咁呢一套咧我哋已經交樓係住咗有半年噶啦。咁呢一套咧係4房2廳2衛1廚嘅140幾方嘅豪宅。咁有2個陽台，嗱呢個係入門嘅陽台嘅話，我哋都係已經將佢封咗噶啦，呢個陽台。咁就做咗2組櫃，入門呢度有個鞋櫃嘅話，我哋都喺呢度做咗個鏡，咁儀容鏡啦，出門或者入嚟嗰時都可以睇下，同埋下邊做咗一個換鞋嘅燈。咁呢邊都做咗個雜物櫃嘅，同埋保留佢原嚟嘅嗰個採光嗰個風窗。入門呢度做咗吊頂同埋隱藏式嘅窗簾盒。咁因為佢個廳咧比較大，所以我哋做咗成組嘅酒櫃，加埋有個端井櫃。咁因為呢個小區嘅層高咧比較高，有2.9米，所以我哋咧就做咗一個無主燈嘅吊頂。呢個無主燈吊頂，因為業主唔係好中意嗰啲磁吸嘅燈，因為黑色啊嘛，所以我哋做咗燈帶，係做咗2圈嘅燈帶嘅。呢度啱好對住嘅過道嘅話，係有做咗一個端井櫃。我哋睇下呢個背。同埋個梳化，我哋都做咗個背景牆呢個梳化嘅背景牆薄薄地嘅，咁有少少造型咯，做埋個燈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嚟睇下，呢個位本嚟係一個百葉嚟嘅，咁我哋就將個百葉拆咗做咗一個櫃，而家擺埋啲酒，好靚。業主一家5口住。咁今日咧主要係講下呢個風窗呢個窗好長，差唔多成6米長。因為業主咧係做咗個智能嘅窗簾。咁呢個風窗有咩特別之處咧？當時我哋溝通嘅話，下邊係做固定，咁上邊咧呢個窗係可以燙嘅，就唔係我哋平時平開式嘅嗰啲款式啦。個採光同埋個視線都好好咯。陽台嘅話係同業主做咗2條隱藏式嘅嗰個晾衣杆，因為平時唔用嗰時咧可以升上去，同埋佢係帶燈嘅，就唔使另外話要加燈啦。OK。咁呢一個風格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奶油風，咁睇下啲地面嘅磚係柔光嘅。
咁個電視背景牆都係做翻個造型嘅。呢個廚房嘅話，其實我本嚟係想講下呢個門啊。個廚房個門我哋用咗一個最新嘅完美系統嘅吊軌。咁當時吊天花嘅時候，將個吊軌吊平嘅天花係嵌入去嘅。咁呢個完美系統佢有一個咩好處咧？佢就唔使做呢個門框，冇門框嘅，就得個吊櫃嗱。咁因為呢度做咗一個冰箱嗰個雪櫃嘅櫃啦，咁我哋呢邊咧都加多咗一個櫃，將成個門、成個廚房門係隱藏咗嘅。平時要嗰時拉出嚟，唔要嗰時推入去咧，佢就成個開放式廚房噶啦。仲有個門我哋都加高咗。因為平時業主咧，陳生佢哋一家人都係喺香港比較多啲，好少話返嚟。啱好遇到今日返嚟，我話過嚟睇下，住咗半年之後有咩感覺？都幾滿意嘅。咁啲房咧係因為佢哋喺度休息，所以我哋今次咧就唔影啦，等下次再嚟啊。我係設計師木子啊，有需要裝修嘅記住搵我，拜拜。